好埋嚟睇動物植物、海芋同埋變色樹色，聽到水聲同雀仔。比起平時返學好唔同，因為喺大自然返學真係好靚咯。推動香港環境教育咧，係我哋 RHK 嘅使命。而環境教育入面咧，帶領唔同嘅朋友親身接觸大自然，進行戶外教育咧，就係重中之重。有見及此，好感謝太古集團慈善信託基金嘅資助啦，我哋 RHK 開展咗呢個為期2年半嘅 Nurture for Nature 香港學童自然連結感研究及戶外環境教育推廣計劃。自然連結感就係講緊一個人，佢覺得自己同自然嘅關係有幾緊密。咁一個高嘅自然連結感嘅一個人呢，佢覺得自己係大自然嘅一部分。佢會覺得同自然環境入邊嘅事物，譬如動物啊、植物啊等等，會有一個好親近嘅關係。2年前呢，有一班喺法國、英國同埋美國嘅研究人員回顧咗超過80個研究，睇緊究竟自然連結感呢同保護環境嘅價值觀同埋行為有冇關。咁佢哋都係發現呢，高自然連結感嘅人呢，會有更加高嘅價值觀，希望去保護環境。行為上呢，佢哋都會做更加多。我哋會研究香港嘅小學生到底同大自然呢係有幾咁聯繫，或者幾咁唔聯繫。第二部分啊，我哋會邀請學校咧作為我哋嘅 partner school， 參與2個主題嘅活動，包括森林同埋海洋。從而從一個實證嘅研究咧，揾到有乜嘢嘅教學方法提升學童嘅自然連結感。而第3部分啊，我哋會開展一系列嘅推廣同埋倡議嘅工作啊，希望等更加多人咧係知道戶外教育接觸大自然啊嘅重要性同埋好處。做大自然教育，除咗講話，仲有一啲好 factual 嘅知識，即係想佢哋認得某一啲嘢之外，佢哋本身嗰個同大自然嘅聯繫都好重要嘅。即係佢喺度經歷到啲乜嘢啊，或者佢有冇特別挑選到某一種嘅植物，就好似識咗一個新朋友咁樣。咁你之後就一路同佢再碰面嘅時候，就會變得越嚟越熟啦。咁當然係想佢認識多啲、接觸多啲嘅大自然啦。咁識多啲就會自然識得錫佢啦。出嚟呢係可以將書本裏邊嘅全部就睇翻晒出嚟，就係實踐咯。提升自然連結感咁最直接方法當然就係接觸自然啦，就可以參與同自然有關嘅活動啦，譬如郊遊啦，或者野外嘅生態欣賞啦等等，都係接觸自然啦，以及提升連結感嘅一個好方法嚟嘅。好開心見到好多唔同嘅生物，平時幾乎都冇乜見過嘅，有唔同嘅樣同埋佢哋唔同嘅習性。唔同嘅螺啦、星蟲啦、蟹啦，之後仲有我好中意嗰個石王，個環境我感覺自然啲。有啲蟹會做一啲好唔同、好奇怪嘅動作，拜佛蟹咁樣會舉手，就少啲機會出去海邊玩咯。要帶佢哋嚟喺呢度睇嘅嘢比較真切一啲，比起書本上睇嘅嘢係會 lively 一啲。因為呢度可以近啲睇到嗰啲海洋生物嘅動作，咁實係會深刻啲嘅。我諗喺課本裏邊距離遠啲咯。親身體驗嘅時候，頭先揾到一啲可能我唔識嘅，佢即刻問姐姐問導賞員就話啊呢啲係咩嚟？咁佢哋會一齊揾資料，呢一個嘅學習態度會更加學得多嘢同埋記得咯。同埋佢就將嗰啲嘅注意力咧集中喺佢觀察嘅嘢上面啦。佢出咗郊外，佢又唔記得咗手機呢回事喎。小朋友嚟講咧，接觸自然咧係有各方面嘅好處嘅。認知方面咧，佢哋嘅專注力啦，或者嘅記憶力啦有一啲嘅提升，佢哋會更加願意同其他人嘅接觸，以及又更加願意去幫助其他人，對自己嘅觀感亦都變得更加正面。我覺得大自然好美好，但係我覺得需要多啲人去保護佢咯，去主動幫忙清潔個大自然咯，寫啲海報出嚟俾其他人知道，唔好繼續咁做啦。如果唔係，最後成個世界都會俾你哋破壞晒㗎啦。咁呢一個研究啦，以及呢個計劃啦，其實係好重要嘅。咁我相信咧，對於家長啦、老師啦或者學校啦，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參考。我哋會將研究成果集結成為一啲出版，等大家知道我哋呢個研究嘅結果，從而一齊去思考點樣可以一齊推動香港戶外教育嘅進行。